粵語有本字，彪哥話你知。今期節目同大家介紹粵語本字估一估裏邊嘅漚肥，佢係咁樣寫嘅。個漚字用拼音輸入法輸入 OU 可以揾到呢個字喺《詩經·陳風·東門之詞》裏邊就有出現啦。原句係東門之詞可以漚麻，意思就係講可以去東門外嘅護城河嗰度浸泡棉麻，然後用嚟織布。所以漚原意咧係指浸泡，後來到咗現代漚就指喺一定環境底下放置物品，令佢發生質變。所以漚肥漚爛就係呢個漚啦。仲有咧，我哋成日話咧嗰啲宅男宅女匿喺屋企，除咗可以話佢哋步喺屋企，仲可以話佢哋喺屋企漚。你哋學到未呢？關注我，送你7天粵語生存指南。